大家好，咁我咧就係Derek Wong，咁喺 Google Cloud 入邊咧，我擔任一個叫做 Tech Practice Specialist 嘅一個 job 啦。咁我主要咧就係 focus 喺Applications Modernizations 嘅呢個 pillar 入邊。咁通常咧就係指包括 Google 嘅 Kubernetes Engine 啊、Serverless 嘅一啲 offering 啊，咁都係喺我個 specialties 入邊啦。咦，我聽到咧，你對於 AI agent 呢樣嘢係有呢方面嘅知識嘅喎。你分享下咩叫 AI agent 啊？好啊，咁其實喺呢幾年 AI 嘅發展都好快啦。由最開頭嘅一個 chatbot 嘅形式chatbot 嘅形式就係好似一個問答，淨係可以個 model 識得嘅嘢先答到你。咁但係而家我哋已經開始發展到咧 agent 嘅形式，就係就算個 model 冇嘅嘢，佢都可以咧個 agent 咧利用一啲工具咁譬如話 web search 啦，如果 model 入邊冇呢啲最新嘅新聞，咁我哋可以喺 web search 入邊去揾得翻今日嘅新聞係啲咩，然後講翻俾我聽。咁甚至乎可以好多工具可以使用嘅，有啲話call 啲 API 啊，或者係 payment 啊，呢啲等等都係 agent 而家咧能夠做到嘅嘢嚟嘅。咁聽落都幾有趣喎，即係佢有佢自己嘅 autonomy 去做 decision 啦。咦，咁但係我聽到咧 agent 又要加 sandbox 喎，乜嚟㗎？係啦，好問題。咁咧其實頭先講嗰啲 agent 咧有好多工具啊嘛，但係通常咧都係我哋會俾有限嘅工具佢啦，或者有一個固定嘅流程咧，叫佢幫我哋完成一啲複雜嘅工作。咁但係咧其實呢個 AI 嘅模型咧，佢嘅能力咧係好強大嘅。如果我哋有能力可以俾到，你可以想象下，俾一部電腦呢個 agent 去用咧，其實佢可以完成得到更加多嘅嘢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喺呢個industry 入邊咧，都慢慢開始有呢啲新嘅諗法，就係話，我將一個電腦俾 agent 去用，咁depends 呢個 user 去問啲乜嘢嘅問題，佢可以咧即刻生成一啲嘅applications 啊，譬如一啲 Python script， 然後佢可以喺部電腦上面執行埋，然後俾一個 result 呢個 user。咁大家都開始發覺，原來咁樣嘅模式咧，令到可以俾得到更加多嘅空間啦，同埋一個能力啦，俾到 AI agent 咁我哋咧就稱呢個通常咧稱呢個電腦啦頭先講嘅電腦就係一個 sandbox 點解係 sandbox 咧？因為我哋都唔想俾無限多嘅能力佢嘅，所以咧喺個 sandbox 好似喺個沙盒入邊，佢做任何嘅嘢都應該唔要影響到外邊嘅世界，或者為 user 帶來一啲唔好嘅影響咯。我聽到啦，就係即係佢可以有個環境啦，有個 platform 啦，有個限制俾佢啦，去用唔同嘅工具啦，製作唔同嘅工具啦，同埋得取唔同嘅資料咧，做到完成我哋俾佢嘅任務嘅。咁似乎咁，但係呢啲嘢對於 agentic AI 嘅發展有咩嘅影響㗎？或者有咩嘅特別嘅之處？係啊，或者我講多少少有啲咩 use case 啊？係以前呢個單純俾工具呢個 agent 咧係做唔到嘅。譬如話你想叫呢個 agent 咧幫你去幫我睇下香港政府 Open Data 個網站，幫我揾一揾咧呢5年嘅交通嗰個數據然後幫我作出分析。咁呢啲數據咧通常都好大嘅。可能係幾百 MB 甚至係上 GB 嘅一啲情況。咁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以前嘅做法，我將呢啲嘅 data 掉俾一個LLM Large Language Model， 佢咧其實好難去幫你做出分析，因為首先佢係有 token window 嘅限制而家比較 advanced 嘅都係講緊100萬個 token 嘅啫譬如 Gemini 咁樣。咁所以你冇可能將成個咁大嘅 file 掉俾佢。咁以前咧就可能 kick 咗喺度啦。而家有一個 sandbox 嘅環境，有一個電腦俾呢個 agent 原來 agent 咧佢可以係 generate 一個 Python script 唔單止添。頭先講話幫你 download 個 agent 可以部電腦度行一個命令，幫你去 download 咗呢個 CSV file， 或者佢直接開一個 browser 幫你揾。喺呢個香港政府 Open Data 個網頁入邊，有邊一個先至係我想要嘅 data？ 我有邊幾個 file 係我需要 download 嘅？咁佢幫我 download 咗落呢個電腦入邊，然後佢再去根據我嘅要求產生一啲 Python script，
產生完之後，佢可以喺度呢個電腦入邊執行。咁有時你知 script 嘅嘢唔一定一次過第一次就可以行得到噶嘛，佢仲可以識得 self correct 嘅嚇，佢可以自動去修正嚇。原來呢個 script 寫錯咗，佢修正完之後，哦冇問題，可以 run 啦。run 完之後得到一個 result， 佢就可以將呢個 result 用自然嘅語言 natural language 話翻俾個 user 聽。哦，你想要嘅資料，哦原來過去5年最繁忙嘅地點就係邊度啦，咁就可以俾翻一個好人性化嘅 answer。咁都係一個好好用工具喎，即係同時間佢又幫到你去整合資料啦，同時間亦都可以攞到好多需要嘅嘢，亦都唔需要咁多資源啦。咁亦都頭先都提到啦，佢係可以有個環境俾佢去安全咁試驗啦，有規則咁樣試驗啦。咁即係話緊，咁呢一個 sandbox 對於安全性嘅有咩嘅叫做角色係扮演緊㗎？係非常好嘅問題，因為咧呢啲咁powerful 嚇咁犀利嘅一個技術咧，佢可以做到好多嘢。佢既然可以產生呢一啲嘅 script， 佢可以執行，即係話佢任意地就可以產生一個程式，然後執行，咁係一個好 powerful， 但係都好危險嘅事嚟嘅嚇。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個 agent 嚇因為某一啲嘅情況，可能我哋所謂叫做 prompt ingestion 啦嚇，佢有人惡意咁樣去提示呢個 AI 嚇，令佢做一啲唔係真正我哋想佢做嘅嘢嘅時候，佢可能咧因為你俾咁大嘅空間佢，咁大嘅自由度佢可以去行一個命令去簡單嘅停止咗你部電腦。咁呢個已經我哋唔想見到發生嘅事。又或者佢可以去，如果係一啲喺銀行或者係一啲大公司入邊嘅 agent， 如果佢能夠去走出佢呢個框框，然後去讀得到一啲好敏感嘅財務嘅 data 嚇，財務嘅數據，咁呢個都係可以好大件事。如果你將呢啲數據再 send 出去一個第三方嘅網站，咁就即係公司就會要承受呢個數據泄漏嘅風險啦，咁樣。咁所以好多呢啲嘅風險咧，其實我哋都要考慮嘅。所以我哋要設計呢啲嘅 sandbox 嘅時候咧，係非常非常需要注重佢嘅背後有可能呢個 agent 可以做得到嘅一啲嘅所謂嘅 malicious 嘅行為，而去限制佢啦。係啊，近年安全性啦等等嘅嘢咧，都係企業嘅好重要嘅一步啦。咁 Google 喺呢方面sandbox 啦、agent 啦，有啲咩嘅發展或者係工具去俾到企業、俾到 developer 去用㗎？係啦，咁我哋而家都做緊好多嘢啦。呢一個嘅 sandbox 咧，都算係一個比較新嘅一個趨勢。咁我哋喺 Google 入邊咧，已經開始做咗好多嘢啦，包括咧喺Kubernetes 嘅 community 入邊咧，我哋已經係開源咗一個叫做 Agent Sandbox 嘅 project。咁好明顯就係按 Kubernetes 啦。咁好處係咩咧？其實因為 Kubernetes 咧本身係一個幾好嘅環境，去俾 sandbox 喺上面行嘅。因為 Kubernetes 本身已經係一個 de facto standard， 係一個標準去執行呢啲嘅容器啊 container。咁 container for sandbox 咧，首先已經可以俾到 sandbox 一個好好嘅 isolations 嚇。譬如話呢個 container 佢可以有自己 file system 啦。咁呢個已經係好好嘅事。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喺Google 嘅 Kubernetes Engine 咧，都係 based on 頭先所講嘅呢個 Agent Sandbox 嘅 open source project 咧。我哋亦都做咗更加多嘅 value add 啦，譬如話嚟緊會推出嘅 Pod Snapshot 啦，即係話可以等呢個 sandbox 更加快可以去 restore 嚇，咁令到呢啲 sandbox 咧就有能力去所謂嘅暫停啊。然後咧佢就唔會嘥你個資源，但係當個 end user 係需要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即刻 resume 翻去之前嗰個 checkpoint 嗰度，咁令到佢好快就可以攞得翻 sandbox 入邊嘅 data， 然後繼續去執行啦。咁樣好啊，好多謝今日分享啦，Derek。咁我哋都係去呢度先啦。好啊，多謝分享。Thank you。